係啊，講兩句啊。我哋而家喺巴黎鐵塔嘅2樓去1樓啊。哦。頭先本來有人好大聲，我不如試下行樓梯係唔同嘅體驗同埋感覺咯。但係當我有咁嘅提議嘅時候，嗰係邊個咧？係咯，跟住有人淆底咯，淆底收。打佢，可唔可以打佢？好啊！淆底啊！打啦！喂，喺出邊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啊，同埋頭先巴黎鐵塔會閃㗎。哦，依家唔閃啦，依家。好曬啊！好曬啊！我哋拍賣個鐵嘅時候，我哋要舉手啊！我哋買翻嚿。咁你有送嚿俾你啊？好啊。哇！呢個可以上落去啊？係咪可以上落去啊？係啊。上唔上啊？太子個上。睇。呢個建築真係好勁。不過諗唔諗啊？1層喎。好啊。點啊？咩感受啊？矮咗好多啊！好1樓啊！呢度我感覺。我哋好近啲腳咯，同埋即係啲腳我哋好似隨手可以見到同埋掂到咁樣咯。你睇下呢度啲腳好近啊！買嗰嚿鐵俾我啊！嚟，我揀咯喎。幾錢都買。係咪啊？我哋3層有唔同嘅感覺啦，即係第3層就見到成個巴黎嘅夜景啦，2層啦就係見到近啲嘅夜景咯，第1層就見到再近啲嘅夜景咯，同埋見到啲腳咯。1000萬一隻腳。幾多錢啊？1000萬一嚿鐵。哦。1000萬一隻腳嘅一嚿鐵。買唔起喎。買唔起啊？哦。我10幾億上落個喎，每日。你有冇啊你？我嘗試下。你冇可能有嘅。我都想有。哦。嘗試下10幾億上落。